大家好，又係我湯圓啊！今次又喺新區遊走，哇！咦，喺呢個新區酒家後邊呢，原來有一個蔚來嘅換電站。咁啊，今次呢有幸呢咁啱撞到喎，咁啊成個程序可以睇晒，咁啊梗係同大家分享啦。咁依家鏡頭兩位，我懷疑係職員嚟嘅，因為我見佢攬住好似職員證嘅嘢。咁啱啱有一架呢就換完啦，咁而家呢，佢就第二架呢準備呢褪入去啦。目擊成個過程3分鐘換電啊！我第一次睇到，成日經過都冇留意。大家知唔知原來呢度新區啊，喺現陽湖酒家後邊嗰個停車場，咁就有一個蔚來嘅換電站。咁其實蔚來換電站對出呢都有個即係有充電站嘅停車場嘅。咁佢正正就喺二期對面嚟嘅啫。好啦，大家可以睇下，啱啱呢架車呢就泊咗入去啦，係啦。咁佢上面顯示呢，打橫嗰度會顯示住個程序嘅，同埋個時間亦都會喺度倒數緊嘅。大家可以睇下3分鐘啊，冇花冇假，聽到晒啲聲，鏗鏗鏘鏘，鏗鏗鏘鏘。咁啊，架車褪到埋去之後呢，就聽到佢下邊呢會引部機上嚟啦，勁鏗鏗鏘鏘咁啦。咁呢就應該係拆咗啲螺絲啊，褪唔知拆螺絲定點啊，總之褪嚿電落嚟啦。咁褪到落去之後呢，就喺下低呢就換一嚿電啦。咁條入邊應該有條軌啦，咁啊輸送一個新嘅電啦。咁就再咔咁擺上架車度啦。咁跟住就換成功噶啦。咁跟住換咗之後，佢有一個測試咁嘅階段嘅。咁就係3分鐘。側跟有2位人士，我都係懷疑係職員嚟啦，唔知點解喺度係啦，試下部機啊，定唔知咩原因，定咁啱佢哋部車需要換電呢？咁啱呢兩部車呢，都喺度換電。咁我覺得真係幾新奇，同埋真係哇！再加上而家比亞迪再出咗呢個閃充。咁有啲朋友就哇快，好快，好快，好快。咁另一個擔心就係哇咁快充電會冇傷啲電啊咁樣。咁我哋呢啲真係普通人就真係我又唔係呢行，就真係唔知嘅。不過呢啲科技真係好先進，同埋起碼有呢即係唔同方法啊！即係見到呢各個車行佢都用唔同嘅方法，希望呢啲人呢。唔使太擔心充電要排隊，或者充電部機壞點算，或者充電係咪要好耐？咁嗰啲時間做啲咩呢？不停係探索緊唔同嘅方法呢去解決個問題，非常好，非常好。好，眨下眼，差唔多啦喎。好啦，佢就2分幾鐘啦，應該去到呢個差唔多換電啦。完成啦！咁好快呢，佢就換電之後，佢就會簡單做個檢測。好啦，朋友有冇試過，或者有冇朋友係用呢個蔚來嘅品牌嘅電車呢？有冇朋友係？啲網友係試過呢個服務呢？如果喺高速或者其他地方要換電嘅體驗係點呢？可唔可以同我哋啲網友分享下？係啦，搞掂，真係好快，即係望住佢，真係3分鐘，無花無假，着燈啦 ，OK 啦。搞掂晒，開車出嚟，係咪好快呢？即係全程睇晒，就真係大開眼界今次。
係啦，今次特登拍俾網友睇下，真係親歷其境，唔同款嘅充電啊，換電呢個就唔充啦，換俾你快靚正，唔使煩。下次有機會呢，試下睇下揾唔揾到呢，比亞迪最新嗰個閃充真係又係好快好勁嘅電啊，幾分鐘搞掂。好，咁今日呢玩完呢樣呢，再去玩第二樣嘢啦，就係呢，我未試過嘅電雞。好啦，咁今日呢落到樓下見好多電雞擺晒喺度排咁樣，咁真係而且呢真係未試過咁樣喺度租嘅電雞周圍兜，咁於是乎呢就掃碼啦租啦，哇比以前方便咗好多，又唔使註冊唔使剩。咁不過呢，我租呢一個電雞呢，佢就有呢個行駛範圍嘅。除咗停泊點有限制之外呢，我發現呢，因為我諗最遠可以開到邊先？可唔可以去到香港城或者保利時光印象嗰邊？原來唔得噶喎，頂到去到華僑城嗰邊嘅啫喎。咁而最遠呢，譬如我呢度再揸向呢個中山三院方向咁上下呢，咁佢又差唔多完噶咯喎。咁所以我唯有喺度兜個框啦。哇！但係呢，一揸完之後呢，呢次係我第一次揸咁長途揸完之後真係明白點解呢國內人咁中意揸呢啲電雞，真係好爽啊，好好玩啊！好舒服，好自由自在，好方便。咁我諗住呢度抄條小路啦，咁入去啦，兜二期啦。咁我第一次就，咁佢呢有啲係啦，有個好似係啦，有個嘢棘住咗，啱啱佢有石頭咁呢，我又去褪前，又硬開，又硬開，但係聽到聲硬開嗰個磚啦，跟住又俾電咧灼過去啦，幾驚唔好即刻爆條胎。咁今次係第一次即係揸咁遠之前呢，試過陪個 uncle 撞下佢膽呢，一齊揸過一次之後，咁今次呢，真係第一次自己呢，租架電雞喺度兜下，咁順便呢，巡下呢個新區，咁個視覺哇真係好正！有冇同即係網友都係有揸電雞即係明點解咁中個國內人咁方便，咁多人中意揸電雞都唔中意揸車，真係另有一番風味喎。同踩單車真係兩回事因為你始終唔使用力嘛，同埋呢佢速度呢係相對快啲啦，吹埋嚟啲風又舒服。我都唔記得咗今次喺嗰度拍嘅時候係幾點啦。總之就唔係好曬呢，我估。我唔知係準備落街咁樣，都諗住係即係拎住個紙袋嘅啫，我都係。咁諗住落嚟試下玩下呢個電雞兜一個圈係點嘅感覺。哇！真係愛上咗，唔好講笑。有冇網友可以話俾我聽？如果我想喺成個新區周圍兜，又可以除咗呢架呢隻藍色嘅電雞之外，有冇邊啲電雞可以揸得遠啲嘅呢？咁兜返過嚟呢度呢，保利二期。咁西門大家都熟噶啦。以前我喺度租屋嘅時候，成日出入只有呢個西門。咁今次兜完之後，原來哇，咁隔咗幾年之後唔同晒咯喎，所有門都開晒咯喎。咁大家呢可以陪下我啦。咁今次呢，因為我第一次揸咁長途，同埋啱啱上手，你見我隻手呢，大家都知揸個電雞要放鬆，好似踩單車咁，成個膊頭要放鬆啦，兩隻手要放鬆啦，唔好好似我咁而家隻手會搖嚟搖去啦。如果搖嚟搖去，咪即係會飄嚟飄去咯。咁其實就放鬆晒，咁令到唐太直就 OK 㗎啦，就唔使太緊張嘅。太緊張俾力呢，反而令到個車頭呢會搖嚟搖去。大家睇到我啦，啲新手你睇下都係飛嚟飛去啊。因為呢，
因為咧，真係即係第一次揸咁長途啊，所以都有啲唔係好慣。同埋咧，大家都知應該有一邊咧要擰嘅，我嚟俾電嘅，快啲嘅。咁所以唔多唔少嗰下擰一下咧，可能都大力咗啊，所以令到你見到我隻手好似搖嚟搖去咁樣啊。咁之後咧，應該後邊好啲啊！哇，原來咧西門之後呢度有北門啊，後邊有北門啊，又成開晒啊四邊門，同埋咧今次第一次兜後邊咧保利二期，咁啊去濕地公園方向而家。原來咁多鋪頭開咗喎，原來呢邊都鋪頭都開晒，好多做 facial 啊。跟住裝修啊，當然有啦，跟住又有啲地產喎。原來呢邊都咁多嘅喎，啊真係唔揸電雞過嚟呢，都唔覺，都冇留意。啊呢邊又有個門，哦原來保利二期同四期嗰邊咁多個門口。好啦，而家兜咗去後邊啊，有幾間啊，做 facial 㗎，美容㗎。依家後邊呢度都幾大㗎，但係有冇嚟過呢邊睇啊？係後門嚟嘅，咩如一啊，係咩？做美容啊，三美係咪食嘢㗎？係啊，唔係揸電雞都冇咁爽，可以周圍遊啊！愛上咗，我諗住下次呢，返嚟有機會都揸電雞去其他地方兜下先。可以嘅話，梗係揸電雞兜鹽羊湖一圈，呢個必須㗎啦。嗱，呢個北門啦，二期嘅北門啊又開咗啦。咁所以保利二期前後左右都開晒，都好方便啊。行公園可以行北門，攞去超市又去西門食嘢，跟住巴士站又另一邊，去 KFC 又可以行另一個門，好方便。咁而家咧都喺後邊咧兜，原來咧兜一個圈又係喎，好耐㗎。我其實 cut 咗好多，我基本上係喺睇先，我由3期兜咗去4期，4期兜去2期，其實兜咗都差唔多半個鐘㗎都。咁我咧將啲片就剪咗，咁當然咧最精華，唔好搖嚟搖去，睇到各位網友都眼花係咪？咁我就揀一段咧比較咧揸得正啲嘅，唔好搖嚟搖去嘅，咁同埋咧就俾大家感受下咧即係揸呢啲電雞嘅爽嘅之處，同埋咧喺呢度咧2期呢度咧。呢度啊，呢個位係啊，練如果未新手咧，喺呢啲位度練下都好喎，又冇人，又冇車，咁又有少少窄，又有少闊，又有啲路俾你變道，咁我練下幾好喎呢度。呢度就係保利2期同4期中間個位啦，係啦，我而家兜翻出去咧，係啦，大家見到啊，呢個應該係咪西門啊？東門啊，好啦，咁我再前啲呢，其實出返去呢，就係 KFC 個位噶啦。咁好快咁啊，兜咗都10零分鐘，我慢慢開，咁幾個人好爽啊，冇人冇車，哇，正到不得了！下次約埋有冇啲網友有興趣一齊兜風啊？整個車隊去威下先。好舒服啊，好正啊！原來電雞真係好舒服啊！你俾我都如果喺附近呢，我都唔揸車啊。咁好似都嘟咗我10幾蚊喎，睇下先，我睇翻個記錄先。好啦，睇翻單據呢，我騎行咗大概17分29秒，就收咗我5蚊雞啦。咁就係我呢幾分10零分鐘兜咗個路程啦。下次睇下有冇網友都中意玩呢啲，叫埋我啊！我都好想喺度周圍兜下，好正啊！好啦，今次分享係咁多，下次再有其他新嘢玩呢，再同大家分享下。拜拜。